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同大家講下折舊啦，都係重溫嚟嘅。而我哋聽個折舊個名呢，其實已經知道呢，佢係講緊呢，我哋有時候用嘅一啲嘅非流動資產啦，可能會隨住一啲時間，佢嘅價值係會係咁喺度下降。例如話我哋日常都用緊嘅手機啦，例如你嘅手機呢。例如話 iPhone 咧，每年咧佢嘅新手機都係好貴㗎嘛，萬零蚊。但係佢過多幾年咧，佢啲價咧就會係咁跌落嚟。例如話你新買咗一部 iPhone 17係萬幾蚊嘅，但可能過咗幾年之後咧，你賣翻出去可能已經係得嗰幾千蚊啦。係因為又話係二手啦，同埋因為你用咗啦，跟住又可能變咗嗰啲又冇咁新。機又舊咗啦，可能啲性能又差咗啦，咁佢嘅價值咪下降咗咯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折舊。而折舊咧，我哋都學咗噶啦，有3種方法，就係直線法啦、餘額遞減同埋按使用量計算。咁呢3種我哋睇一樣，其實都係要睇一樣好重要嘅嘢啦，就係叫成本。而成本咧，題目係唔會直接俾嘅。佢幾時會俾咧？即係佢可能咧係會俾你話，我用咗幾多錢去買呢樣嘢啦，又話可能我係俾咗幾多運費啊去運過嚟喎。咁呢啲我哋就要學第一樣嘢，最重要就係揾到個成本出嚟。我要分到咩叫資本支出，咩叫收益支出。資本支出就按翻呢度定義啦。佢係話佢係可以擴大同埋改良到現有嘅非流動資產。即係咩？例如話我裝咗某啲嘅喺車上面，我用20萬買咗架車，然後我喺車上面裝咗一啲比較性能較高嘅零件，跟住用咗幾千蚊。佢喺呢個都係屬於一啲叫資本支出嘅嘢。然後就係佢就會因為提高咗嗰架車嘅生產力，所以佢係屬於喺車入邊嘅成本之一。所以我哋呢個應該係計落成本嗰度嘅。呢個係要計落成本。而呢個就唔計落，因為呢個係一啲短期嘅支出啦。我哋係應該將佢歸納為損益帳嘅，因為我哋當費用咁計，因為佢係一啲短期嘅利益。而呢啲就係長期，所以我哋會歸納為成本。例如話咩成本咧？就係啱啱講嘅改良嘅零件啦、運費都係啦，因為佢係啲一次性嘅費用，一次性嘅費用都係放落喺呢度。例如話我哋每期俾嘅幾多年費啊，都係放喺呢啲咁嘅收益支出嗰度，我哋就唔計啦，我哋當費用咁計，所以我哋就唔計落成本。同埋呢度係有一個 concept 係要清嘅，就係話根據香港會計原則，你喺員工培訓嘅嘢係唔應該計落呢啲嘅成本嗰度。例如話我買咗一部機器，而我嘅員工係需要去做一個培訓過程，我先可以培訓課程，我先可以去用到呢部機器。但係呢個培訓過程係唔屬於喺成本入邊，所以我哋係唔應該計嘅。佢係屬於收益支出嘅一部分。咁我哋就知道成本點計啦，攞啲題目嚟做啦。例如話呢條啦，1127呢條係呢條。首先就係佢本身有一部新設備，佢定價係50萬，但係佢未計20%交易折扣，即係佢未打折嘅喎。咁我哋打折先啦，就係50萬乘以0.8，即係佢買翻嚟係40萬嘅用咗，我哋計呢個數。安裝成本，因為你即係當安裝費一樣啦，你係一次性嘅費用，所以我哋都應該當埋呢個落去。安裝期間意外損毀嘅修理成本，即係你部機壞咗，你又要俾錢去整，但呢啲唔屬於我哋嘅改良啊嘛，佢係屬於維修嘅一種，所以我哋應該都係歸納為收益支出。呢個係唔應該計入成本，我哋應該係要當作損益帳入邊嘅費用咁去計，所以呢個係唔計嘅。安裝之後嘅測試費，因為可能你測試費都淨係
買嗰部機嘅時候測試下佢可唔可以運作到啊，撈唔撈到啦，所以呢個應該係計嘅。啱啱講咗啦嘅下一個操作員嘅訓練費，咁佢就唔計啦。啱啱講咗佢係香港會計原則第16條，所以佢應該係唔計落去嘅，所以呢個唔計。編製報表啦，其實都唔使好理佢嘅兩分題，即係都係求其擺下嘢，寫個定價啦，即係我哋好似平時小學做直式咁樣，呢度加錢40萬，加安裝成本，跟住抄翻安裝成本5000啦，跟住仲有呢個2000啦，呢個唔抄啦，2000，跟住可以做直式咁樣，呢個心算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須知本法嘅成本啦。睇多條啦。呢個係2024年 DSE 嘅卷啦，咁我哋都係做 A 條嚟 A part 呢條先啦。A 我哋都係寫翻錢啦。佢話喺2022年1月1號有一間公司以900萬買咗個物業，跟住佢呢啲就係一啲成本啦。首先確認呢件事冇折扣啦。裝修成本70萬。即係佢哋本身都係畀一次性嘅，所以呢個係都係為呢個帶嚟一啲長遠嘅收益，所以我哋應該呢個都係加埋嘅。經紀費因為佢係畀一次嘅，所以都應該係加埋嘅。管理費按金我哋係應該唔加落去嘅，因為可能管理費係每年都要畀啦，所以呢個就唔加啦，所以呢個就唔理佢。年度火險嗱，講明到年度啦。所以呢個都係年度，所以佢每年都係要畀嘅，咁我哋都係歸納佢費用啦，所以呢個唔理佢。律師費我哋都係需要畀嘅，因為佢都係一次性費用啦，我哋都係計落個成本嗰度。然後到呢個移除物業裡面舊裝置嘅成本。其實佢都係屬於改良嘅一部分嚟嘅，所以我哋係應該加落去個資本支出嗰度，所以呢個應該加埋。再編輯報表啦，跟住呢度唔寫啦，定價啦，然後900萬，然後70萬，下面字又唔寫啦，都係照抄，再加2萬，再加3萬。呢度撳機啦，9273,000。咁呢個就係 A part 佢嘅須知本法成本啦。